大家好，又係我水電日常啊！咁啊呢個單位就較早前做完水電煤啊，而家就翻兜啦。咁啊埋尾啦，係啦。拍咩咧？啊唔知點解呢個係硬係多人睇啲，咁啊拍呢個啦，好冇？嗱呢隻嘢咧，之前咧就抨擊夠下嘅，其實就嗰個可能係個別個案或者係點啦。我拍片就真係有嗰句講嗰句嘅啫啊。咁啊，今次難得個場冇人，又整多劑嚟。嗱，未開箱啊，而家開。嗱，咁我哋新開盒一個座廁咧，首先咧就唔好攞佢出嚟住，哼一哼佢，睇下佢有冇啲咩異響嚇。咁如果有狀況嘅，咁咪劈翻佢打電話啦，係嘛？然後攞佢出嚟咧，咁啊都係嗰樣嘢啦，目測咗先。目測咗睇下有冇其他啲咩異樣，特別係呢個。嗱咁其實呢一個牌子咧，呢一啲座廁咧，佢有個特色咧，就係可以講話係專為香港設計嘅。嗱佢見到佢設計師咧，好刻意到喺個盒嗰度咧寫明俾你聽避枕頭位啦，咁啊6寸乘16寸嘅咁亦都應該裝修點樣改嗰條屎筒咧對照翻過嚟咧，應該係絕對係夠位嘅同埋咧，以前咧有一代設計師咧，佢好中意揀嗰啲座廁咧係全裙腳，就呢個邊咧係到尾嘅即係好似嗱呢棟牆身咁樣，佢認為咧呢度有個 gap 罅，咁啊唔美觀，就專登係揀啲全裙腳嘅。咁但係對於我哋安裝維修咧，亦都係非常之唔人性化。咁上次咧，佢門市啦，或者係廠方啦，咁就聲稱話係改良過㗎啦即係接受咗我哋啲意見評測咁樣咁我哋今次呢一個咧就全原裝去安裝咁當然加少少油灰啦。好，咁檢查下啲陶瓷燒得靚唔靚？係喎，的確係修正咗喎嗱，刻意係做咗個冧邊喎，咁冇咗之前話咧戒親我隻手指咁好啦，水膽方面咧，佢就嗱呢啲入得香港嘅品牌咧，佢首先呢個缸芯咧就一定係要有環保沖水嘅如果唔係咧，佢攞唔到呢一張 label 嘅。咁但係呢個就政策問題啦亦都係冇辦法嘅。佢原裝跟呢一隻咧應該係 R&T 係咪？係啦，應該係 R&T 係啦。咁其實都好熟悉嘅。有冇咩鑊氣或者襟唔襟用咧？我冇乜維修個案係見到佢係有 fault 嘅。咁即係都冇事啦，係嘛？嗱螺絲啦，咁水箱螺絲啦其實真係跟咗套Walker 款嘅過嚟，好熟悉嘅 Walker 款啦但係 Walker 款咧，佢就有樣唔好嘅就係如果正宗 Walker 嘅話咧，佢係冇呢一粒絲帽嘅佢係頂底就咁夾住㗎啦。咁有多時裝得唔好或者係個水箱喐一喐咧都會漏水。咁但係佢就人哋抄得嚟改良咗嘅呢個橡膠圈嗰啲橡膠嘅質素咧，我就咁摸落去咧，咪落去就幾好嘅，係一隻靚橡膠嚟嘅嗱咁其實大家咧會見到我，就算永遠落呢啲 KY 油灰呢啲咧，其實都係好薄地一陣嘅啫
如果一件產品我都再講一次啦，如果佢係要用到大劈油灰先至可以安裝到嘅話咧，咁呢件產品係屬於一件失敗嘅產品。呢支嘢係多咗嚿嘢啊，唔知係咩嚟。咁就係咪可拆嗰啲嘢咧？點撚樣咧？喂，哦，改咗，哎呀嗱，呢啲廠咧又係佢改咗嘢，唔話俾你聽啊，偷雞改咗，咁啊可拆啦。咁啊又係某個牌子嘅專利啊，而家都唔係專利啦嚇。呢個應該係沙格，掹一掹出嚟。係沙格。哦，咁樣啊，咁樣又幾好喎呢個。嗱，我砌翻先啊。佢應該係咁樣索到底就掹唔出㗎啦。係 ，OK。哇！呢支嘢好，真係好。嗱，點解咧？我哋傳統咧呢支波殼咧個沙格喺呢一度。咁我裝咗落水箱之後咧，個沙格咧就會喺呢一度啊。咁比較難處理嘅。有某啲牌子咧，例如TOTO啊嗰啲咧，佢好多時呢套餡咧，佢原裝咧就已經係砌好俾你啦。咁啊喺工廠生產嘅時候就砌好。咁以前咧，我哋師傅教咧就係話，如果個牌子係TOTO嘅話咧，咁你就唔需要打散佢，再重新抹過油灰啦嚇，因為嗰啲嘢咧比較精準。啊，乾砌都冇問題。咁但係近年咧，我發覺都唔係嘅。啊，TOTO嗰啲工廠姐姐咧，都係個組裝技術都係一般啊。咁所以就連一哥都唔得嘅時候咧，我哋都係全部都係啦。啊，就算佢原裝砌好嘅，咁我哋都會打散佢，重新再砌一次嘅。嗱，佢原裝咧就跟咗呢一款冬甩圈啊嚇。咁其實呢一款嘢咧，我自己喺維修啊或者係喺街買咧，我都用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咁佢原裝跟埋呢一款咧就非常好啊嚇。佢呢一款咧半海綿狀態，咁理論上係可以 fit 到市面上近90%嘅座廁。佢可以翻用添喎，有陣時佢壓扁咗咧，如果你要循環再用咧，你就擺佢一晚嚇，拆佢出嚟擺佢一晚，咁佢第二日咧就會變翻佢原來嗰個形狀，咁又可以用嚇。即係話佢有個自動復位咯嚇，咁啊即係止水能力啊又係好啦，又係讚啦。好啦，咁啊水箱啊搞掂啦，咁啊到個下裝啦嚇。下裝咧其實就冇乜特別嘅嚇，最主要咧係搞掂現場嘅環境先，企理去做功夫。嗱，啱啱講到呢一集影片咧，主要係貨用家為主嘅嚇。咁嗱呢度有個好常見嘅問題啦，客人都會經常問到高嘴、低嘴、自由嘴嚇，究竟買乜嘴咧？一個答案嘅啫，主要選購自由嘴為優先考慮嘅。嗱，咩叫自由嘴咧？其實佢當初咧就 Walker 發明，就係 fit 翻長排嘅高位排水同埋低位排水同埋地排，係啦。咁就
3個條件，地牌呢個我就唔詳細講喺今集啊，係啦。咁我哋因為呢個係裝修盤咧，咁我哋做喉嘅尺寸咧就比較標準嘅，而家我呢個渠口咧，嗰個喉中咧就大約係6寸6，6寸6，唔好意思，因為我本身係一個英式水喉佬啦我只會講英寸嘅啫，喺水科嚟講公制嗰邊我就唔係好記到嗰啲數字嘅。咁而我嗱呢個座廁咧，佢呢個陶瓷嘴咧出水就係7寸咁嗰邊係6寸6，即係啱啱高低差咧有2分嘅，咁非常之理想嘅。另外咧就係、係啦。嗱呢啲咁嘅風琴喉而家都好大路啦，好少人會再用呢啲西1寸歪嘴去安裝啦因為自由嘴安裝比較簡單佢有陣時有啲尺寸咧高低左右咧，即係佢可以比較靈活咁有啲人就話佢嘅壽命冇咁襟啦咁但係就性價比嚟講咧，就一定係用呢啲風琴嘴去安裝。咁至於呢啲咧，佢有唔同嘅尺寸嘅。咁好多時候譬如我哋做安裝為例咧，好多時客人咧喺買座廁嘅時候就會買定俾師傅，但係咧其實嚟到現場咧，好多時候就唔啱用，又要落街買過。咁我一般會建議客人咧就係留翻俾我哋去做選購你唔買就好過買咗嚟唔啱用，又唔知點咁浪費咗咁一般我嘅客人會係咁樣啦好啦上次嗰隻咪話有啲嘢揞住岩岩慘嘅咁真係呢隻就真係冇啦係啦。咁又係嗰句我落油灰係好少嘅，始終咧油灰係屬於一啲有機物太過多咧佢逼晒出嚟咧，好容易佢逼晒出嚟咧係容易引致發毛啦最常見啦係啦。咁所以我哋可以少啲就少啲啦咁當然有啲師兄功夫夠咧，其實就唔落就最好啦但唔落有個風險性喺度嘅啫。另外呢個686咧，佢呢個 model 咧又再改埋呢一個脱埋呢一個噏。咁陣間我哋嗰個鹹水網喉同埋個波曲喺呢個位置咧，就非常之好安裝日後客人咧有啲小問題，自己可以動手能力強嘅話，亦都可以係即係簡單做到係啦。好咁我哋檢查過冇嘢就開水啦呢支波曲出水都幾猛呢包嘢咧係掉嘅但係掉之前咧就攞翻2粒遮手的，咧就黐翻落嗰個窿度呢個亦都係啦，又係有好多客人常問啦點解啲師傅而家咁興唔打螺絲？咁第一就係你裝修咧，瓷磚底做咗防水啦但係有啲人唔包拗頸就話唔打螺絲，咁個座廁會唔會喐會唔會冧咧？其實就絕對唔會你要明白咧，廠方佢俾你咧就唔一定話每一個場景你都係要用嘅，始終我哋先至係最終安裝嗰個嘛人哋啲鬼佬咧有陣時住木屋或者係嗰啲日本嗰啲咧係嘛，驚地震咁咪俾埋你中意咪打埋落去咯。
但係我哋本地冇呢啲嘢啊，冇地震冇木屋啊，係嘛？個地板都係瓷磚嚟㗎，硬梆梆㗎，所以個座廁絕對唔會喐，打紅玻璃膠就 OK 啦。嗱，我哋校嗰個水箱個儲水量咧，就以佢個 overflow 為準就校到佢係最高。冇錯啦，就係呢一下只要佢唔嘔出嚟，發揮到個水箱咧最大嘅儲水量咁至於嗰啲大細水嗰啲咧就有理冇理，一定係最大水㗎啦。咁呢個就單船啦單船啦，係啦。咁就至於嗰啲話講嗰啲咩環保沖水啊、提倡環保嗰啲咧，我覺得嗰啲冚家鏟咧應該係拉撚晒去坐就啱㗎啦最主要係確保嗰嚿嘢一定要飛到出街，入到渠有啲人咧會誤會咗咧，嗰嚿嘢離開咗個馬桶，你見唔到就以為佢走咗，其實唔係，其實佢係衝咗去背後，可能停咗喺呢一度，未出到去當有下一嚿作拱落去嘅時候咧，咁就撞車，咁就塞㗎啦，係嘛？所以咧好多時慳咗嗰2毫子水咧，小弟通渠都唔平嘅就係咁。嗱，咁呢塊廁板就我裝完就入翻盒㗎啦因為其實就唔適合喺而家呢個時間去安裝嘅。咁我就咁睇就應該係尿傳板啦，咁就有油壓嘅，係啦。咁亦都係潮流嗰啲啦兩塊薄板咁就係啦比較時髦啲啦，簡潔啲。好，咁劈翻佢啦。嗱，閂咗鹹水掣，示範一次啦我都係第一次咋唔知好唔好拆咧？好嗱，大廈洗完水缸之後咧，有啲沙石或者用得耐咧，有啲污糟嘢塞咗喺度，係嘛？沙格咧，原裝有沙格係最好嘅因為保護翻入邊呢啲零件咁簡單，咁塞翻落去，落翻。咁搞掂啦，係咪簡單啦？喂，老闆娘有冇得散賣啊？我要整翻幾套。拍完啦，係咪又以為我收咗人哋錢呢？嗱，其實呢，喺成個安裝嘅流程係非常之順暢超薄嘅一個水箱經過調校之後呢。有一個超過5公升嘅儲水量非常之足夠啦應該。咁成個座廁咧都係好短身啦，26寸唔夠，你當佢26啦係啦。仲有今朝所講嘅非常之人性化嘅設計啦方便師傅安裝，亦都方便用家咧係日常嘅一個檢查其實咧香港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我哋有陣時間中咧。俾啲北方嘅人笑我哋，仲用緊呢啲分離式水箱咁 outdate，你識條春咩？呢啲先至係我哋本土特色所以值得支持嘅一個本土品牌Richford 肯聽我哋用家嘅意見同埋我哋嘅本土聲音去作出改良，特別係呢個 R686係啦，備博神器係啦。香港地方好細人哋一間廠可以為咗一個咁細嘅地方去做呢一樣嘢咧，值得支持嘅唔好成日返大陸啦，唔好成日淘寶啦。其實呢啲唔貴價錢我就唔講啦。佢有網址嘅得閒上去睇下啦。係咁啦，拜拜啦。其實我今朝都好掙扎，究竟呢條片着水牛佬件衫定係喺返我自己嘅 channel 度出咧？嗱，你哋好崇尚咗幾十年嘅美國曲隻仔 Chris 新嘅，咪又係新車落地漏水，喺邊度漏水咧？喺個掣芯呢度
喺呢度啦，啊！垃圾，下次介紹隻好嘢俾大家。